啲球員後場係咁嘅，波果然冇嘢㗎啦。呢個認果認得路，認都好似踢古林。我得個，唔係，我哋睇過人哋踢呢個睇過，唔係我哋睇過。我呢度寫字㗎嘛，唔係因為佢啲字我哋5個唔係唔該啊，佢個頭先冚緊到條尾咁樣，我哋係呢啲要睇你，我哋係捉係咯，啊邊個？唔係，有個老婆咩蘭波咁樣，咩中西蘭波咁樣稱嘅，係嗰啲咯，係啊，小學版嗰個啊，呢啲龍門企喺度射9碼，你一定要射2邊。一定揾錯呢個，即係覺得佢趴喺度隻手指有6尺落去有錯。有出過㗎喎，幾個位踩唔到你知。如果佢呢邊我擺嚟嘅。3分1啦，好撚靚冇錯。1都食到，1都食到，真係哇！5分3我真係擺到冇啦。2波係咯，我覺得星爺我已經其實你一踩停，即刻傳去9碼子。其實已經有門，跟住你唔使受傷。大家知嘅，大家知你睇波慣咗冇傳波嘅，啱㗎。特別係向，特別係見到個龍門。大家都知你見到個龍門就一定射㗎啦，但係我都係循例跑下協助下你咁解嘅啫。我預咗我嗰下都係自己都係得個跑字㗎啦。你翻去睇完片，你就見到我好撚靚咁喺9碼點度等住，但係你唔撚住。唉，撚咗你聽喺度嗰啲時候，聽啦。我 send 撚埋，唔係啊，我 send 撚埋 WhatsApp 打撚埋電話，你都唔理我。我自己幫自己我呢個再見啦，拜拜啊，拜拜。水真係慘啊！2分鐘，有2分鐘咯，水都未飲過。但係佢話冇力啫喎，佢喺前面走咗地鐵。佢有個波爭啲入啫。拉斯有球波，我一鬥個龍門爭啲入埋啦。我幫佢衝緊入去，跟住我同阿 Ivan 講波頭啊，跟住佢冇得我嘢笠到嚟，佢笠頭。第一下喺邊嗰度啊嘛，嗰唔靚到頭，唔係嗰個第2個嚟㗎啦，你嗰個係前嘅，後尾有個喺中間入。中間嗰個反而冇嗰個機會，嗰個明顯就足，佢鬥風少少入㗎啦。四地波咪好似你咁。佢走高斜，佢嗰條斜線一定係笠到佢啦，鬥高啲，一高鬥入去又唔撚就。有得教好似中間。都係嗰句啦，你睇下，你翻去睇你知有個人喺9碼度嗌咗好撚耐 ，send 埋 WhatsApp 打埋電話咁樣，你都唔理。係啊，佢就係冇帶電話啊嘛，屌你！你真係自我喺大媽啊！屌你癲到咁喺個 group 度 send 咗10次傳波㗎啦已經。球波係啊，出咗計，你入咗波你爭下，你而家衝咗。嬲喎真係，大戰一嚟。哦，仲要好撚明顯有球傳大戰。哦，遠處嗱呢啲位孔偉一定唔會傳㗎啦。屌啊！得停再推前射差唔多。好，搞掂！哇！高難度入嗰啲球，係啊，比較寧願咁射。第一係嗰個有乜力咁射咁樣嚟？都好撚難嘅。佢可能做中間嗰個做神射手。
我哋優勢，不過人哋可能冇計，一嚟啊！我有跑過啦。其實我嚟咗睇，我哋如果後邊定住咗，打晒電話聲就我上都冇擺落。即係佢唔嚟啊嘛，即係右腳上腳，上腳喺度上。係㗎。即係流出㗎。流出個濕。咩關係？你同佢阿媽交代？你哋兩個，你上次結婚係咪同阿肥話去咗台灣結婚啊？台灣先有同性戀㗎。屌唔關我事，我啱啱老年都要，因為佢結婚嗰日未買，但係佢哋有冇呢個配套？過晒正月先有，我未話就係小三。條樓幾大一嚿？有人哋有4個。因為我一見嘢一望出去就見得到咁樣冧地咗，點解係屌啊？阿炳係入咗我哋個套，真係着衫，幾着衫，你挑人。應該女仔，譬如呢啲要留心。要諗，唔係我哋諗啦，佢諗啦，係啊，佢諗啦。對羅添，打係打男咩大佬？贏咗啊！幾係咪好㗎？贏咗啊！唔係你唔有你衝嗰隻超聯，點解你唔嚟？我想講你上個超聯，你即刻唔係黑㗎啦，淨係話先正，幾時都話你呢個，幾時都話你係骨骼精奇啊，先贏。我哋嚟緊應該每場都會濕波波繼續贏嘅星期。好耐唔濕波，你嚟啦濕波。每場都係2-1，唔係因為係60-90嚟緊，因為10年嚟㗎啦，知唔知？依家冇時間，你仲要再推啦。我哋場場都2-1。你場場都係輸過9萬，我場場都輸9萬嘅，睇我嚟咯。個波仲咁大個距離，輸蝕咗波唔會。唔係啊，因為太多人。係即係睇你。你贏一兩球，唔係佢因為間住睇晒佢喺後邊身先，係咯。佢甩咗腳，太混亂啦！嗰個嘢我真係睇唔到，佢甩咗我都睇唔到，佢甩咗我咪搶緊我就係。對波係真係公司波，好俾佢撞，我推緊波，我推緊波，跟住撞埋佢度，喐都唔喐佢，跟住我哋瞓低咁滯，嗰下頂佢。斷咗㗎而家，冇乜影，唔係你唔可以做啲急停。冇乜嘢。你如果做呢啲一定要做大講嘅，一頭多啲。我勝循環。變咗2次。咁後點？嗰個斷兩隻啊！有2次都做個斷都係錯。係，誒係喎，但係嗱，你真係用你入咩啦？你入去
係啊，就係睇通佢地方唔得高落。包完先咯，有張。你對我真係唯一諗到呢個辦法嘅話，你燒呢個。我影你相啦，跟住就。因為呢有啲咁嘅嘢。打老豆。我有拍我差唔多2、3個街。我等咯。我打老豆，我點翻上去？哦，thank you 啊，拜拜。拜拜。你係老細嚟嘅，你係老細嚟嘅，我係管理級，我長。跟住嗌打機先啊！屌，跟住仆街一打機就打嚟啊！跟住俾人懟緊㗎，星期三咧。翻嘢，好似翻嘢。今日星期三，即係唔翻嘢。係咪有波踢？拜拜。我都好撚奇怪，係啊，因為睇睇阿楊，咪睇睇阿牛你知咯，原來你打咗。係咯，我一打中場就咁打。係咯，打後都冇嘢嘅。唔關事嘅，因為你喺度兩步咧，佢哋都會彈嘅嘛。阿選場會坐一半嚟睇下。我仲以為就係如果早啲換你打中場嘅話咧，你哋交啦。黑衫杯，到底點解啊？阿蛋，佢㗎，冇話彈弓啊，等緊㗎。係因為佢喺落個血鏡教。我見到你啲牙咗個位。佢跌低，咁佢係咁掃我哋就。喂，大家都知，好斯文㗎，即係大家都知嗰下係咩傷嘅，所以佢哋啲人買咗都係血膠。咁所以我咪覺得係喺臨完場，我哋都係傾偈嘅時候。係因為老實講，呢啲即係唔係話大傷。要招佢啊！
就係一人一句屌你老母。係啦，我一句啊嘛，你拉我。你下次話屌你老母啊！你應該扮掙扎咧，撳佢啊嘛，撳佢，梗係啦，唔係你撩我隻腳，我梗係抽隻腳走㗎啦，我抽隻腳走就撳翻落去咯。望住人就收你眼啦，唔係因為你講咗，你講咗你向前咁望嘛，你明顯都係咁樣啊，跌咗個反攻啊，即係你話喐緊呢個，佢飛炒埋嚟之後，我飛炒埋嚟，我跳起咗，跟住我上波，唔係我啫，唔係啊，其實係我咧，我打要清咗嘅嗌，係啊，清到冇啊，都未清到佢係要爬，要爭幾步。個問題係我都未知道佢係咁撩我隻腳咧，我係輕嗰下啫嘛。要同對手套產生感情，重啊！同對手套產生，以前喺個重量大啲嘅，食品啊！你知頭先我係進咗場啦喂！傻 K 啦，縮喺度。見到你啊，手痛到你，啱啲㗎。我知佢中，但係我知佢唔係好傷嘅，因為我聽佢嗌嗰聲咧，咁樣嗌。貴嗰啲我就真係擔心嘅。係咯，我哋係啊。你叫我即刻埋對，有嘅你左腳，誒仆街啦。唔係，但係原來佢咁樣嗌完，佢轉個頭佢行翻嚟仲喺度食嘢，即係第日佢再嗌咧都唔係你佢。入啫喎。成日會好食嘅，你見到你咁樣咧，都係唔會理你。下次咧，你見到佢碌落地嗌嗰下咧，真係重傷。我係擔心佢攝咗隻腳落。你學下肥罩啲人嘅，我喺度揾下，哎呀好痛啊好痛，翻落過嚟先大嘢嘛。係咯，你入場啊嘛，你又速嗰個場做出嚟，咪碌又攣到食定。係咯，好撚痛啊真係。係花嚟喎，喂，你要嘥時間喺場裏邊嘥啊嘛！我幾辛苦啊！喂，右閘嗰度跑過嚟睇你啊！等我哋，肥洲我唔會㗎。你做到。唔係肥洲我會慢慢行翻。唔係啊，肥洲喺後邊繼續吹場。屌你喺場裏邊嘅嘛，我同你玩到下邊㗎嘛。喂，做乜嘢？你場好似話好撚凍，唔好喐我，咁佢就唔喐你㗎啦嘛。有咩啦？又少咗個慶祝動作啦！慶祝動作就哎呀好痛！我頭先咪叫佢真係揼翻咯，點知佢今次入完波係。呢個慶祝動作幾好喎！你不如下次入完波就一定要嗌。我哋冇事。我隻左腳入波啊！入波！好啊！呢個慶祝動作。佢而家係咁點一年就慶祝入波。後隨就揞住個頭。入波啊！個頭髮有冇亂？嚟，耐啊！真係痕㗎嘛？唔係啊，有好驚，有好驚。有酸啊！喂，你埋喺鏡頭面前彈翻冷先啦。大球
頭先未咩喎？咩啊？黑衫係票人。係啊，係幾多幾多歐？61煙。加油啊！夠晒你啊！打係啊，每次嚟每場都好啊，得滯啦，我覺得我覺得。翻落去啦！我喺度睇。再信我。